呢啲就營養價值最高。點解咧？鼎盛期即係佢出甘油嘅時候啊。即係呢啲咧，正宗嘅真鹽，喉嚨痛、咳嗽、痰多。江門之旅嘅上一集，我哋行咗好精彩嘅水街農貿市場。我哋係喺上埔路入口入去嘅，然後喺另一個出口出返嚟。我哋喺呢個門口出到嚟，就見到有間石灣點心，好多人嚟食嘅呢個石灣點心。睇下咩價錢啦？食個腸粉咧都係3、4蚊，有肉嘅咧就係6至8蚊，雜不楞咁擺晒喺度噶啦。鳳爪、排骨，咁啊喺呢度揀啦。蝦餃、燒賣、豬手麵啊！早前呢，有套電視劇《狂飆》係非常之火爆嘅，佢嘅取景地咧就喺江門嘅墟頂老街呢一帶嘅騎樓建築群嗰度，咁所以咧就吸引好多人專門嚟呢度佢哋嘅拍攝點嗰度打卡，所以隨處咧你都會見到呢個強哥嘅豬腳麵同埋強哥強嫂嘅造型照俾你打卡，簡直係無處不在啊！呢條街係寫住老街場美食街，入邊應該有啲嘢食嘅。咁啊，街市隔籬嘅啫，呢條路咧就叫太平路。正話問嗰啲街坊啊，呢度多唔多嘢食？行落去多唔多嘢食？佢話多嘢食，咁所以我哋咧就沿住呢度行落去啦。全部都係騎樓建築，落雨都唔怕。呢度咧仲係一個老區嚟嘅。仍然係保留到老區嘅味道。台山特色黃鱔飯，咁啊中午我想食黃鱔飯啦。雖然咧佢唔係呢個柴火煲嘅，但係勝在近啊嘛，喺街市隔籬有得食啦。點都要食一餐黃鱔飯嘅。咁啊有個薑蔥炒生蠔，呢度有出生蠔嘅，亦都有個五味鵝。佢有啲特色菜嘅，五味鵝48蚊，白切雞又48蚊。台山黃鱔飯啊，單人煲就好似33嘅，中煲咧就係2至3人68。亦都有呢個碟頭飯，五味鵝飯25蚊。啊，有啦，黃鱔1人份啊，小煲嘅係33蚊。環境都 OK 呢度。呢個咧就係1人份嘅黃鱔飯 ，OK 喎啲黃鱔。哇，喺瓦煲煲嘅，咁嗰啲飯咧粒粒分明嘅，唔會話好多水啊，好腍啊。個咧就係48蚊薑蔥炒牛肉。我心目中嘅薑蔥炒牛肉就唔係咁樣嘅，不過都可以啦，都幾多牛肉。涼瓜炒蛋，一路都見到好多港客咧嚟呢度旅遊啊，同埋購物嘅。咁我哋都唔執輸，決定買翻啲陳皮翻去。唔識買，咁點好呢？唔緊要，聽下人哋意見啦。阿姐話咧，茶坑皮係靚過天馬皮嘅。茶坑邊度茶坑？茶坑係一個地方嚟嘅。茶坑咧，你識唔識梁啟超？哦，我就係問佢點解天馬咧就係10年仲平過7年，原來係地方嘅問題。地方嘅皮唔一樣，陳化又唔一樣啦。即係呢個嘅皮咧就係貴少少，因為呢個點樣睇靚唔靚啊？問啊，唔笨咧，陳化得靚唔靚咧？嗱，睇個皮係啦，嗱呢個嘅皮咧就係薄，呢冇囊啦嘛，呢個為囊啦，呢個囊呢個囊咧係浮起嚟，呢個已經係冇晒噶啦，呢個陳化好耐噶啦，耐啦。你即係個陳化得比較靚。哦，即係個囊陳化咗會好啲嘅，即係冇咁凹凸啊，係咪？一定好平滑啊！滑啦，係啊，嗱呢個位有少少囊噶嘛。哦，陳化咗個囊就會冇咗嘅，越來越陳化就滑，冇晒呢啲囊噶啦，已經冇凹凸噶啦。最靚係梅乾，即係呢個咯。係梅乾蠔冬夾。
我呢個十年喎，我係啊，哇啲色係唔同啲喎，啲老樹金喎，係啲樹，哎呀靚呢層擺咗好耐㗎啦，20年啦，唔識都睇下啦，呢啲就叫20年陳皮，好貴嘅。小青金啊，呢度好出名嘅小青金啊，將個小青金咧就挖空咗，擺啲茶葉入去嘅，係啦，一粒一粒咁呢啲青金啊，擺咗啲茶葉入去嘅。啊，完啦呢度200幾，嗰隻班咗頭啦。班章茶咪雲南嘅好似，係啊。咁我買陳皮嘅時候，老闆第一句就問我買呢啲陳皮係點樣用途嘅？係煲下湯啊，煲下粥啊嗰啲咁樣咧。煲齊煲粥煲湯呢啲得噶啦，係嘛？得㗎啦。哦，呢啲經濟又實惠。呢幾年啊？呢啲1年。1年到啊？係啊，得㗎啦。而家你唔攞嚟飲茶，係飲茶要講究啲㗎。飲茶講究啲嘅。哦，都係即係要盡啲多㗎啦嘛。呢係三幫嘅。係啦，嚟俾咗你聞啊！呢啲你話煲湯啊、煮嘢啊、調味啊，一係喎，幾香啊！呢啲係紅皮金定青金啊？二紅。二紅。嗯，呢啲係二紅啊？啊，呢啲二紅。咩叫二紅咧？二紅咧，即係青皮啊，紅皮嘅交接處。哦，青皮同紅皮交接叫二紅。哦，新咧，佢呢個啲營養價值係最高，啲藥效率最高就係呢只㗎啦。青紅呢啲係二紅啊嘛，嗱呢啲咧就屬於係大紅噶啦，呢啲係屬於大紅噶啦。呢啲係大紅嚟嘅，就已經轉晒色噶啦，就係咁啊！呢啲咧就係二紅。係啦，二紅交接處嗱，佢有青啊嘛，有青有紅啊嘛。咁佢呢個有咩好咧？有冇咩好啊？咁青呢啲就營養價值最高。哦，點解咧？佢啱啱個鼎盛期啊嘛。哦，鼎盛期即係佢出甘油嘅時候啊。哦，即係交接處，你話其實你話好大塊嗰啲。好老嗰啲，其實啊，呢個甘油冇咁犀利噶啦。哦，咁樣，係啊。好，佢呢度係最青春活潑嘅嗰時。最嗱，你話個後生仔最多多謝啊。係，好嘅，明白嘅，係多謝晒你啊，多謝你教我哋咁多知識啊。得啦，人哋煲湯啊，你煲嚟整餸啊，係啊，啲仲鮮啲。好老實呢個老闆。冇嘢噶，即係反正即係食嘢點講啊。係啦。咁呢啲貴嗰啲人要嚟做咩？飲茶？攞嚟飲茶咧。哦，加保利咁樣又係啦。保利白茶。哦，佢啲靚嘅咧就而家面茶就唔好掉啦。攞嚟煲湯啊，煮餸啊。飲完茶要嚟煲湯，一個還有啲陳皮味啊，啲陳皮。晒乾啊，佢乾啦，熟咗聲係。好香啊！就冇咗嗰陣苦澀味。嗯，係啊，係聞到個香啊。可以。譬如蒸排骨啦，點去個苦澀味啊？飲完茶嗰啲皮啊，煲湯啊，基本上啊，煲湯會配緊。係阿四號話飲完啲茶啲皮啊，曬翻乾佢啊，跟住再煲湯係嘛？係啦。湯啊，燜嘢啊嘛，燜嘢。浪費排骨啊。係喎，嗬，係真係喎，我哋冇諗到添，我哋都係嘅。以前係浪費咯。嗱，我呢度咧係半斤啦。44蚊呢度，因為老闆咧就話如果煲粥啊、食糖水，就呢隻夠噶啦，呢隻都得噶啦，唔係飲茶要求高啲，咁啊好均真啊，老闆好老實啊。葵扇啊，新會咧係有一個好出名嘅葵林嘅，係種葵樹嘅，所以咧就會攞呢啲葵咧就係做一啲手工藝品咁啊。葵篇，咁呢度咧一整條街由呢度一路過去呢邊，一整條街都係好多手信買嘅。前面第一間已經有茶果啦，艾果茶果啊，啲艾草嘅茶果嗬，幾多錢啊？呢啲4蚊一個，邊一度？手工做㗎嘛？我揾你去得。呢條街係好多手信嘅，不過我仍然係喜歡行街市嗰部分嘅。嗱，手工做嘅馬仔，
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歡迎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因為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最大嘅動力嚟㗎。好多嘢買啊！嗱，呢度幾多小青金？420蚊啊，百年梅江啊，好多話梅啊、涼果啊呢啲嘢嘅。陳皮粉啊，煮餸㗎，攞嚟蒸排骨同埋啲陳皮骨啊嘛，係咩？換水果啊嘛，係咪揼上去就食得㗎啦？炸乾咗啲排骨排骨就揼骨咯，又可以做調料，又可以沖水飲啊，幾得意啊！呢個15蚊啊呢罐，今日賣到空晒，賣到空晒，咁好生意啊！今日係啊，個個都10罐咁。哇，咁犀利啊！陳皮檸檬薑啊嗱有，係啊乜嘢都係萬物皆陳皮啊！花生瓜子都有啊，好多嘢食買嘅。陳皮糖係咯，係啦，陳皮嘅，呢隻硬嘅，呢隻就軟。呢隻硬呢隻軟，係爆漿喎，係包裝嘅，呢個爆漿喎， 18呢個18，好大包喎呢個。啊，呢度開始咧係向呢個33墟嗰度前進緊啦。哦，就係呢條街，一條好舊、好舊、好古老嘅街。呢條街咧就係打卡熱點啦，每個人嚟到咧都必定企喺呢度打卡嘅。我見係佢未曾拍呢套戲嘅時候咧，我係曾經睇過介紹嘅，就係呢度咧係啲好舊、好舊、好舊嘅地區嚟嘅。咁所以你睇下嗱，呢啲石板啦，都睇到佢個歷史感啊！咁後嚟咧，因為呢套戲咧，佢就爆紅咗。好啦，呢度咧就係33墟嘅墟頂老街。咁啊，墟頂咧呢度介紹咗咧係江門嘅發源地，所有江門故事咧就由呢度展開嘅，就有600年歷史嘅啦。手工馬仔就3蚊一塊，咁啊有綠豆餅，有鹹有甜嘅，鹹嘅咧就有肉鬆嘅。15蚊一單，如果閒日嚟會好啲嘅，好似我而家咁閒日嚟冇咁多遊客，要舒舒服服。如果星期六日咧，可能會逼滿晒啲遊客噶啦。咁呢條街咧窄窄地咧，你幾好睇嘅，所以咧就好多人都喺度打卡影相。陳皮土茯苓漿喎，土茯苓漿，仲有土茯苓糕啊，6蚊一碗。香港、澳門係嗰啲人嚟食嘅，嗱識食㗎，有個我識食啊，係啊，我點樣食下？老字號啊，老字號清涼世家，賣嗰啲嘢嘅，係咩？冇咁平賣俾你食嘅，冇老字號冇咁平係嘛？係啊，冇咁平賣俾你嘅，街坊嘅，老街坊啊，有手機睇㗎啦，野山大山土茯苓，俾你即刻食喎，你食咗你即刻食，你入嚟山嘅叫做高山嘅，係啊， 40蚊一斤。呢個土茯苓嚟㗎。一斤啊！間人哋邊隻嘢嘅身碗都80啦，哦，3、4代咁犀利㗎啦。碗粥都哦， 80。土茯苓漿8蚊啊！呢個咧就土茯苓糕。哇！第一次見啊，真係。食走嚟食。行完墟頂老街，我哋又沿住啲33級樓梯落返嚟大街呢度，繼續購物。江門仲有一個特產三寶扎，係對喉嚨痛、咳同埋喉嚨沙啞呢係好有功效嘅。我一直都想試，咁今次咁啱嚟到江門，我決定要買啦。呢度有咯，三寶扎啊！裏面一粒欖嚟噶係嘛？係啊，成粒俾落去。煲咩啊？煲咩湯啊？豬肉啊、排骨啊嗰啲啊？有咩好啊？紅龍肚、黑豆、鹹多。係啊，好啊呢啲。呢三寶扎啊，煲湯放幾多粒啊？一粒到啦，一粒到啊？通茶又係一粒。會唔會煲出嚟係金金苦苦噶？
煲出嚟金陽咯。哦，即係呢啲咧正宗嘅新年哦，欖，正宗嘅新會陳皮，年啦，越耐越好。越來越好。你講得越咁呢啲幾耐啊？呢隻六呢只6年啊，嗱，廣東三寶啊，老陳皮、鹹橄欖。120蚊啊！啲大樽嘅喎呢個，雖然6年，但佢120蚊個好大樽嘅噃，買2樽都80啦。你呢個120蚊，多幾年喎，喂，又好似呢個着數喎，係嘛？個直數。啊，我知道呢樣嘢係呢度好出名嘅，咁我又試下啦，我未食過，潤肺係嘛？喉嚨發炎嗰啲啱㗎係嘛？係污染啦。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食鹹金桔嗰啲咁樣沖水咁咯，一樣嘅道理啫嘛，係咪？即係呢啲啫嘛，不過佢又加咗橄欖，加咗呢個禾稈草咧。禾稈草糯米禾稈草，咩叫糯米禾稈草啊？即係一樣係豆花獨谷嗰種嘅糯米禾稈草要糯米禾稈草先得㗎，普通禾稈草唔得㗎嘛？係唔得嘅。係咪又係呢度㗎嗰隻糯米禾稈草？嗱，禾稈草有咩好處咧？呢啲咧講唔講好處咧？佢就係佢本身佢要一定要綁住佢嘅橄欖黃嘅陳皮。哦，有呢啲人咧，你除咗禾稈草出嚟先煲湯，哦，有啲直接放埋落去都冇礙得咯。都冇啊。其實佢有冇功效嘅咧？個禾稈草有功效嘅。佢陳皮內陳化，即係佢嘅欖係輔助到下陳皮。但你自己咧中意咧，即係佢其實都係功效差唔多啫，有啲就唔抵無咗佢啦，就有粒橄欖喺度噶，有個陳皮包住6年嘅陳皮係嘛3年噶嘛。 ？3年嘅呢個散裝3年啊，我買嗰隻就6年嘅，咁仲有一個糯米禾稈草，加啲鹽落去，對細蚊仔最有嘅。對細蚊仔最有益喎。廣東三寶呢個咧就係工廠做嘅，老闆話就係6年嘅陳皮。咁呢個咧就係佢自己手做嘅，就3年嘅。咁我問佢邊個好，佢話唔我，好老實，就話呢個好啲。翻去酒店噶啦，咁啊行過咧又買一樣嘢啦。其實我都話呢度好多嘢買啦，咁啊成日都忍唔住又買一樣，忍唔住又買一樣啊！快啲走啦，唔係我破產啦。咁啊正話咧，我買呢一個三寶宅咧，就喺慶寧路呢一度嘅呢個路口，行入去中間呢一個位置。陳皮嘅零食亦都有好多，陳皮絲啦、薑糖、竹鹽黃皮、金桔乾、老藥桔、老陳皮、陳皮梅餅。咁我見到有一間賣宮燈。依家呢啲宮燈咧，係呢啲工藝咧，好難見到有得地方有得賣嘅。咁佢咧原來都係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江門市嘅。依家咧除咗喺啲國貨公司咧，你都幾難見得到有呢啲咁靚嘅宮燈啊！即使咧香港嘅國貨公司都冇咁靚啊，因為冇咁多選擇啊。呢一個咧係1980，跑馬燈嚟嘅，中間會轉噶。呢啲236蚊。可以摸一下嘅個材質係乜嘢？新走馬燈，成個轉嘅，你嗰啲係裏邊轉嘅，係入邊啊？係咯。但係裏邊轉好啲喎，我覺得我哋有陣時喺裏邊轉啦，有陣時佢咁樣轉我會暈咯。
呢個幾多錢嚟㗎？ 300幾啩。哦，300幾啊，都抵玩喎。 49年嘅時候啊，獲得英國政府專利啊，係中國工業史上最早嘅燈具結構造型專利啊。哦，佢原來呢個係專門生產紅木嘅宮燈嘅。咁啊，呢度見到一個香插，因為啱啱咧就買咗啲香啊嘛，檀香。咁啊，見到有個香插啱啱好喎，絕配啦。咁佢咧就係30蚊，佢話係刺猬紫檀啊。呢個咧佢係專做紅木宮燈噶嘛，所以用剩嘅木料咧，有時就會愛嚟做咗呢啲小擺件。亦都有呢一個噶，又係擺香嘅。正話我哋又買咗呢啲啊嘛，咁啊買埋呢啲啱啱好。呢幾錢啊？36啫，呢個都幾抵嘅。買呢個嗱，緬甸花梨木呢個就係80蚊一個，小江噶嘛係嘛？係啊。小江嘅梁大成香廠又係非遺嚟嘅，做呢啲老山檀香啊呢個。佢哋下面有好多個牌子㗎。哦。60蚊一盒，呢個就精緻啲。多啲。係呢個精緻啲。做下。可能我哋去晚飯。今日去晚飯嘅地方就出咗酒店。出咗酒店咧，就係同33區街一樣，係向左行。嗱，今朝咧，我哋就一出咗酒店咧，就係咁樣呢度直行去呢個33區街嘅。咁我哋晚飯嘅地方咧，就喺呢條街行落去。喺第一個街口咧，就係90度個右轉，行5分鐘到就到噶啦。咁我哋咧就喺呢個街口呢度，無奇不有呢個街口，就係右轉。呢度咧係有個十字路口噶。咁喺呢個十字路口咧，我哋係繼續係向前行，唔好轉左，唔好轉右，係向前行嘅個方向，向前行。嗱，呢度咧就係江翠路，見到對面馬路有間中國工商銀行嘅，仍然係 keep 住繼續向前走。呢度有間點心，呢間點心好多人食噶都，起點啊，食港式點心噶，可以嚟。中午可以嚟呢度食啊！呢間係專門食海鮮嘅，係街坊店鋪，全部都係當地人嚟幫襯。裏面呢有一個缸，就擺咗好多海產喺度，即時可以挑選。靠啲魚柳嘅選前邊呢度就係食串燒嘅，28蚊嘅湯，幾多白貝？白貝涼瓜，有啲瘦肉嘅，可能佢落咗好多白貝啊！呢個湯好鮮下。哇！呢個唔知係咪呢度出名嘅道苑涼瓜咧，好甘啊個味，超級甘啊！呢個鹹香雞35蚊半隻，同琴日嘅湛江雞就唔同啦。琴日湛江雞咧係會煮出嚟嫩啲，呢個因為鹹香雞咧佢係冇佢咁嫩嘅。呢個蒜蓉烤生蠔，蒜蓉醬好多，好香啊！我見好多人點呢個生蠔啊，所以點呢個試下。而家咧就聞到啲蒜蓉好香，都大隻啊 ，OK 啊，好飽滿啊啲肉，6蚊一隻。咁今集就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